最近國際上發生咗一件極之反常嘅大事，嗰個向外眼角極高嘅七國集團指稱，即係我哋平時講開嘅富人俱樂部，竟然連續8次派入場券俾印度，直接將最高級別嘅金球塞落印度手度。大家要知喎，當年俄羅斯可是俾佢哋毫不留情咁生生踢出局，而家印度憑乜嘢可以取代當年俄羅斯個位，成為事實上加一格局入面嗰個老八呢？呢個度你係個咩性質嘅圈子？美國、英國、法國、德國、意大利、日本，再加埋個加拿大，呢7個發達國家由1973年開始構嘅呢個經濟政策協調機制，講白啲同當年嘅八國聯軍都冇乜大分別。喺過去100年時間入面，呢幾個國家喺世界經濟嘅佔比一直都喺1半以上，所以佢哋先敢明目張膽咁叫自己做富人俱樂部。呢班人平時被歌窿朝天，係一個極度排外同埋自私嘅小圈子，連好多歐洲自己嘅富裕國家都根本擠唔入去。既然門檻咁高咁排外，點解而家個趨勢變咗？點解越來越多區域關鍵嘅極點國家開始頻繁咁被邀請去參加呢個富人俱樂部？過去5年入面，印度係年年都被邀請，巴西被叫咗去4次，南非去咗3次，印尼去咗2次。今年嘅新情況仲黐譜，肯亞竟然取代咗南非都被邀請參嘅啦。唔通係呢班老牌資本家突然發大慈悲，想帶住啲發展中國嘅一齊食肉飲湯？千祈咪咁天真啊！呢班人聚埋一齊，從來都唔做扶貧嘅生意，呢個根本就唔係咩大利發低嘅邀請函，而係一份精心包裝過嘅買新旗，係叫你去當炮灰嘅投名狀。好多印度網民而家仲沉浸喺巨大嘅喜悅入面，以為自己攞到西方核心陣營嘅入場券，覺得印度終於可以喺國際舞台上平起平坐。但現實係非常殘酷嘅，喺美英呢啲國家嘅牌台上面，印度從來都唔係用來落旗嘅手，而係一支隨時可以被犧牲嘅旗子。佢哋之所以將印度抬到咁高嘅位，通旁俾印度戴高帽，根本唔係為咗幫印度實現產業升級，而係睇中咗印度可以作為高級耗材嘅特殊價值。佢哋正密謀緊一場針對全球供應鏈嘅驚天大洗牌，而印度就係嗰個被選中嘅接盤俠。呢背後嘅水非常之深，我哋接住慢慢爬，要將時間撥翻去2019年。大家仔細諗下嗰年到底發生咗咩事？嗰年對整個世界格局來講係一個巨大嘅分水嶺。嗰年中國嘅國內生產總值歷史性咁超過咗14萬億美元大關，穩穩陣陣咁坐喺世界第2大經濟體嘅位度。你喺嗰段時間前後，對於佢哋7個國家來講，就唔得唔面臨一個極之尷尬嘅處境啦。呢個處境有幾尷尬？就係全球嘅供應鏈已經越來越依賴中國，世界嘅製造業中心都越來越集中喺中國，甚至連中國嘅科技創新能力都開始越來越超越呢7個國家。呢班老牌帝國主義徹底慌啦，佢哋發現靠自己嗰啲老本根本壓唔住我哋全面崛起嘅勢頭，點算好呢？既然自己單打獨鬥已經壓唔住個陣腳，咁就必須要喺外邊嗱聲揾個聽話嘅打手，或者我揾個可以替代中國世界公漢地位嘅超級備胎。啱好2019年又係美國印太戰又推進最關鍵嘅1年，可能有人會問，點解偏偏挑中印度呢？其實美國人喺背後個算盤打得真係夠晒精。於是嗰年美國就掹住主辦方法國嘅關係，硬係邀請咗印度參加峰會。嗰年印度嘅經濟係5萬億美元，量雖然唔算大，但都係世界第5啦。加上印度國內嘅軟件同數字產業發展迅速，喺賬面上睇都係極有潛力嘅。但如果你覺得呢班政客只係睇中印度嘅經濟數據，咁你就太小睇美英呢班老狐狸嘅算計啦。印度真正令佢哋流口水嘅係佢嘅特殊體質同埋巨大嘅地緣價值。大家仔細睇印度嘅人口規模同市場潛力都同中國體量差唔多。咁了解印度唔屬於邊個陣營，唔單止咁，佢仲日日自吹為世界最大民主國家，自吹做發展中國家嘅一個。最核心亦都係最令西方滿意嘅一點，係印度不但唔屬於邊個陣營，相反同中國仲唔啱啊！呢個簡直就係上天賜俾7國集團最完美嘅好材。呢個就係印度嘅特殊價值。呢啲情況喺7國睇來就係足以取代當年俄羅斯嘅老八。佢哋想利用印度嘅廉價勞動力去承接低端產業鏈，同時利用印度喺亞洲腹地俾我哋製造麻煩。
講白啲，呢個就係攞印度當槍使，用一張虛幻嘅會所貴賓卡，將印度死綁喺西方對抗中國嘅戰車上。我哋將呢種地緣政治嘅算計翻譯成大白話，其實就係一本血淋淋嘅經濟帳。大家仔細諗下，七國集團發呢張金卡俾印度，佢係請客食飯咁簡單咩？呢背後收埋一套極之惡毒嘅金融收購邏輯。可能有人會問，將製造業強行轉移俾印度，印度唔係可以跟住賺錢咩？如果你咁諗，咁就徹底跌落美聯儲個坑度啦。當西方知本大舉進入印度，試圖將全球供應鏈強行由我哋呢度摸黐嘅時候，呢個就必然伴隨住海量嘅熱錢衝入。呢啲錢入嚟可唔係做慈善，佢哋盯住嘅係印度嘅核心資產。大家要明白一個常識，現代工業嘅血液係原油。印度一個有住10幾億人口嘅國家，要搞產業替代，要搞大基建，佢對原油同各重大宗商品嘅需求量係極之恐怖嘅。西方嘅大型投行同金融巨鱷一早就佈好咗局，佢哋透過控制國際原油定價權，喺源頭上就可以將印度死死捏住。等到印度個攤檔鋪開咗，公漢見好啦，原材料成本被炒到上天啦，呢班吸血鬼就要開始拎出真正嘅鐮刀啦。點收割呢？非常簡單粗暴，就係操縱會啦。華爾街嘅資本家先透過美元潮汐瘋狂拉高印度嘅資產泡，平利覺得遍地黃金。等到印度嘅外匯儲備消耗得差唔多，實體經濟開始因為通脹頂唔順嘅時候，美聯儲嗰邊再無啦啦嚟個暴力加息。呢個時候印度嘅盧比匯樓就會一瀉千里，辛苦做咗幾年積存落來嘅工業利潤，瞬間就會俾華爾街洗劫一空。所以大家睇明白未？七國集團需要嘅根本唔係一個強大富裕嘅印度，佢哋想要嘅係印度嘅廉價勞動力，係印度龐大嘅消費市場，加係一塊肥到流油嘅超級韭菜地。當年佢哋喺東南亞同拉美就係咁做啦，而家不過係換咗個體量更大嘅獵物啫。印度滿心歡喜咁以為自己終於坐上發達國家嘅主家席，其實喺西方資本嘅菜單上，印度自己就係個未即將被捧上台嘅硬菜。但呢個棋盤上面，我唔知係咪應呢啲老玩嘅。印度政客唔通都係傻白甜咩？就咁心甘情願俾人當槍使？其實大家仔細諗下，可以喺呢個大國博弈嘅修羅場入面揾得嘅，邊有省油嘅燈呢？當中毫無疑問，呢個團伙嘅新老闆就最為得意啦。佢哋揸住呢幾張貴賓卡周圍吹水，但私底下佢哋都係兩頭食。印度一邊食住西方嘅糖衣炮彈，我換咗攞技術；另一邊又狂買俄羅斯嘅打折石油，駐守都賣俾歐洲賺差價。西方想攞印度當做壓制我哋嘅耗材，印度同樣都將西方當做自己撈好處嘅提款機。大家都在逢場作戲，睇下最後邊個可以算計到邊個啦。除咗印度，我哋再睇下今年新加入來嘅其他玩家。今年肯亞點解可以頂替南非坐上嗰個位？呢背後嘅水一樣深得很。大家必須認清一個事實，肯亞首都內羅畢喺中國支持下，正成為聯合國第3中心。呢一手布局直接令西方睇到眼紅。呢個說明呢啲地區支點國家越來越重要，已經成為各方角力嘅重點關注對象。不過集團而家好似派傳單咁瘋狂拉攏人呢。巴西同肯亞根本唔係因為佢哋幾咁在乎呢啲國家嘅發展，而係佢哋發現自己如果唔嗱嗱聲搶地盤，呢個中間地帶就要被我哋透過實打實嘅基建同埋全面整合啦。面對我哋俾出嘅大量互利共贏嘅真金白銀，西方攞唔出對等嘅籌碼，就只能靠呢種口惠而實不至嘅會所門，要來畫大餅。肯亞呢啲國家心入面都好似塊明鏡咁，既然你願意白送好處，咁我就順水推舟去你嗰度飲杯茶。但係想令我同中國徹底反面，嗰塊絕對冇可能嘅。講到底呢場極限博弈已經到咗深水區，邊個都唔好諗住可以輕易將邊個當傻仔撳水，撕開呢啲溫情脈脈嘅面紗。我哋來睇下呢背後嘅冷酷現實。雖然呢個團伙嘅新老伯而家睇落係最得意嘅，覺得自己喺國際舞台上風光無限，但係好遺憾，呢班人抱團取暖嘅舉動改變唔到一個之一般嘅事實，就係呢個曾經掌控世界經濟嘅富人俱樂部已經日落西山啦。大家仔細諗下，一個真正強大而且自信嘅組織，
需要靠周圍派貴賓卡來維持自己嘅影響力咩？喺國際地緣暴力嘅叢林法則入面，從來都冇咩平白無故嘅歸贈，所有嘅門票單暗中一早標好晒價錢。隨住舊霸權嘅衰退，呢個圈子越來越成為包圍老維市消遣嘅一間茶館。佢哋冇能力攞出真金白銀去帶動全球南方國家發展，亦都冇辦法阻擋世界多極化，同我哋全面崛起嘅浩蕩洪流。而家呢個所謂嘅富人俱樂部，佢只係對外打造出一個會所符號咋，根本掩蓋唔到佢哋內心嘅極度恐慌同實力嘅全面衰退。喺絕對嘅實力同歷史大勢面前，任何逆流而上嘅拉幫結派，最終都只能夠係竹籃打水一場空。以上就係今日嘅眼核拆解，點讚關注防走失，帶你持續睇通世界背後嘅真相。下期見。